我幫你影多啲，要影片，因為我冇帶腳架。唔係就咁原地一邊叮咁樣咯，即係一邊淨係睇下側面咯，係啊，係啊咁樣，跟住正面咯，저는 편집사예요. 간단해요. 오른쪽? 그 다음에 정면 하면 돼요. 오른쪽, 정면. 맞아요. 약간 용명 어떻게 생긴지 보여주면 돼요. Say hi, hi hi. 係啦，我中意呢個 background。好靚，好乾淨。好靚，個環境好靚。Hi，咁我哋今日第一場咧係新店家，咁其實佢哋以前咧就喺商場入邊嘅，咁但係就搬咗出嚟，而家就係獨立 studio 咁樣。咁所以我哋今日喺一個好靚、好優雅嘅環境之下同大家開 live。嗱，我等大家入嚟啊嚇，因為應該係未收到通知。你幫我同阿寶講先，開始咗。Hello。係入嚟 say hi。大家聽日唔使翻工，係咪有少少開心咧？係啦，咁我哋第一次嚟做呢一間直播嘅，咁我覺得我自己本身係非常之喜歡呢一個 style，即係有少少韓係 Coco 啲嘢嚟，好舒服啦，跟住然後有翻種個人好質感嘅嗰種感覺，係啦，咁所以我幾推介大家，如果好似你本身都係會中意呢一種路線，簡單但係有基礎得嚟係有個性嘅話咧，可以揀翻呢間嘅款式啊。咁我等大家入嚟先睇，因為咧我知道大家應該未收到通知，不過睇下係咪 WiFi 唔好嘅，因為我講一種 WiFi。我睇睇，因為我同有一寶講。Hello，因為我見同事都好似未上線。其實係 OK 嘅。OK，我哋係要再向後多啲啲，去到同阿花盆一樣，可能會睇得高啲。咁會唔會食咗個餅？冇啊冇。Hi。Hello，等大家有冇人？係啦。咁聽講香港打風。但係聽日大家係使咪翻工？其實我唔係好知。應該係唔使。我淨係知間時間打8號啊嘛，應該。佢打2日喎，仲要講緊。所以已經係儲緊糧咯。我個 friend 話聽日一起身就去買定啲糧咯。聽日應該趕唔切，我見今晚。因為我個 friend 收夜，好慘。我啲同事入咗嚟啦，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咁我呢同我哋一齊直播，咁我哋會卡啦換款同埋會展示唔一樣嘅 coding 穿搭俾大家睇，所以如果大家唔識襯衫嘅話咧，可以跟我哋咁樣一 set 咁買。咁我問一問姐姐身高。我哋今日時間都多嘅。係啊，我呢比較高啊，167係啊，身高係167 cm，咁佢應該係 S 碼啊，非常之瘦係啦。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就準備開始啦。咁跟住會有呢個嘅關鍵字同埋呢個嘅優惠碼俾大家，因為呢個係新店家係啦。聽日下晝先8號啊。咁大家咪要翻工咯，咁咪真係要翻工咯。好，咁我哋事不宜遲咧，就準備開始啊。咁首先第一個同大家介紹下咧，會係我哋而家面着緊呢一件就係我同我咪啦，仲有係啦，我哋一個3個色嘅一件背心仔俾大家。잠시만요. 완벽해요. 呢件嘅話咧，有最近呢個叫做，其實少少似係ivory 嘅顏色嚟嘅，佢有少少小飛毛好可愛。灰色同埋仲有呢個其實係一個黑色俾大家。咁佢一個布料非常之舒服，非常之 Q。睇起上嚟有少少飛毛，好可愛。係啦，好 Q，即係好似着咗對羊啤啤係新嘅感覺。係啦，咁同埋咧，其實你可以，因為其實佢偏 oversize 少少，佢唔係嗰種好鐵肉嘅款嚟嘅。咁所以呢一件咧，你好似姐姐咁樣着翻件恤衫咁嘅 size。係啦，咁跟住或者好似我咁就咁襯件 T 恤，其實佢都好好睇。咁如果你近望嘅話咧，佢其實係有少少圈嘅感覺，即係好似嗰種羊毛嘅感覺，但係佢超級軟綿綿，係真係好舒服。同埋我自己覺得啊，尤其是如果你哋可能會係出國啊，或者係去啲比較凍做打底啱啱好咧，係呢件嘅話係非常之推介。側邊係咁樣一個咁樣。佢話聽日都係要翻工喎。係啦，咁跟住係羊毛25%，係啦，咁跟住呢一件嘅話咧，佢有羊毛，但係佢完全唔吉啦。咁我覺得
我幾推介。咁推介顏色嘅話咧，會係我着緊呢個嘅 ivory 同埋仲有呢個嘅灰色，跟住之後係個黑色，因為黑色嘅話比較朦啲，睇唔到好多邊咁，所以呢兩隻色嘅話會再好賣少少啊。會文青少少嘅。長度嘅話咧，佢去到咁長㗎，咁所以其實佢呢一件嘅話咧，你中意着少少 oversize 嘅效果係非常之推介啦，有彈性嘅嚇，佢呢個超級大彈，係啦。咁呢件嘅我冇人提過，我哋有介紹下條褲先，係啦，唔太適合呢件啊。係我想嗰條褲係我勁中意，頭先我一着上身我同 Christy 講，佢話好似着咗條棉褲係咪？因為哇，你識兼冇嘢啊？係啦，呢條褲咧佢係分 S、M 兩個 size，我攞得嚟攞。阿志留一係啊，有去到 L size 嘅，佢哋新出咗 L size，少少毛。佢個布料本身咧，其實佢係有毛毛咁，但係佢個毛唔算係好厚嘅，佢係呢種好柔軟嘅超薄毛啦。咁所以其實係增加咗佢個柔軟度咯。因為其實我着上身，我第一下觸感係，我覺得自己唔係着緊牛仔褲，好似着緊一條好舒服嘅軟綿綿嘅棉褲。同埋如果你望佢個版型咧，其實佢有少少直腳嘅一個，都係比較直嘅闊身少少嘅褲型嚟嘅。咁 total 係兩個顏色俾大家啦。我着緊呢個我哋叫藍色，我呢着緊嘅係黑色嚟嘅。咁呢條褲咧，因為佢偏長少少，咁所以我咧就而家着平底下，我就 roll up 咗少少嘅俾大家睇。咁但係本身咧其實係啱啱好嘅。如果你好似我呢咁樣身高比較高，係完全唔驚會掉㗎啦。咁如果細粒啲，其實你 roll up 着都好好睇咯。咁同埋中間腰位係比較特別，佢係做咗佢係做三粒扣，佢唔係拉鏈嚟，佢係扣打開之後咧，佢係中間有隱形扣喺度，咁所以佢呢條係扣嘅一條褲型嚟嘅。係啦，咁如果你話我推介咩色，其實我覺得我中意藍色嗰啲，因為特別少少。藍色出得好靚，係啦。因為黑色嘅話就唔係好覺咯，我覺得就係藍色啲洗水好靚啦，同埋你 roll up 咗咧，個邊位咧有兩個變色嘅效果，咁睇上嚟係會特別少少。冇錯，有分 S、M、L 三個 size，我自己覺得正常買就 OK 啦，因為佢沒有彈性，同埋佢應該 suppose 係中腰嘅，佢唔係超級中高腰。我覺得佢應該算蘿蔔。係啦，有少少蘿蔔型嘅一個直筒褲褲，係啦，同埋有少少毛啦，咁所以我覺得增加翻佢嗰個舒服嘅感覺啦，同埋如果你真係怕凍嘅話，或者你會去啲比較凍嘅地方去旅行嘅話咧，呢款係非常之推介大家入手，中腰設計，係兩隻色有藍色同埋黑色俾大家。咁呢個 OK 冇問題嘅話，我哋又再介紹下一件咯喎。咁我哋跟住下個款嘅話咧，我哋睇個即係好啦，咁我哋而家咧等姐姐換一換。呢問佢係有少少佢係恤衫料嚟嘅，但佢摸落去有少少生活防水嗰種質地。即係其實我覺得最近咧，唔知大家覺唔覺最近韓系衫好興過一種少少生活防水，然後少少機能着起上嚟咧，我就係有少少運動風嘅。同埋佢車線前邊胸口咁樣車線雜線咧，會顯得個人瘦啲啦、高啲咧，就冇咁死板，即係唔係一件咁 basic 嘅恤衫嚟嘅。咁其實呢啲咧着緊嘅係白色啦，跟住之後拎住呢件咧，我哋係叫 beige， 跟住 Coco 一陣會着一件咧係灰色，我覺得灰色好好，超靚呢個質感。所以咧，我覺得如果想買特別少少，可以買灰色，因為我覺得灰色比較少見，大家可以等一等 Coco 出嚟。佢係下擺弧形嘅，係啦。咁咧 Coco 係三樣色俾大家。OK， 咁我哋着緊深灰色啦，我呢係白色搭底，同埋仲有個杏色。睇先啊！係啦，三樣色同埋我比較推介呢一件，其實佢有其他款嘅恤衫嘅，咁但係我自己比較推介呢一款，我覺得佢係可以當外套着得啦，你當佢係一件打底嘅 layering 嘅一件恤衫就得啦，同埋佢個質地好神奇咯，即係佢唔係一般嘅 cotton，佢係運咗尼龍要滑滑地嘅材質喺度，咁所以佢基本上咧唔係好使燙衫，你叫我咁樣揸佢咧，其實佢唔會好易擦，同埋如果你近望佢兩條車線位咧，成件恤衫係會比較有質感少少嘅。但係我中意呢隻色，有少少似卡其，有少少 D 牌。係啦，我要出㗎啦，有啲色㗎啦。 저는 일단 먹색도 이쁘고 係啊，我係 흰색은 기본이라서 係啦，白色係第一名貨打底 layering 啦，但係姐姐話如果你單着嘅話咧，呢隻色好好睇，或者係呢個色咁樣做佢都好靚。牛仔褲同埋卡其咧着好好睇，同埋長度拎出嚟俾大家睇一睇，其實佢偏大件嘅，咁手袖位都係做咗少少咁樣
佢唔係綠色嚟㗎，佢係深灰墨色。我呢個係有少少墨。我哋叫墨灰色。係啦，跟住有咁樣圓弧形嘅效果咧，後邊都一樣係可以冚得住成個 pat pat 嘅。咁所以着上去之後咧，其實而家天氣咧香港可能仲有少少日夜溫差，咁其實你當佢係外套咁樣着都 OK 嘅。咁我呢就襯咗頭先呢件背心仔啦。咁我哋頭先其實有 show 過，如果你有買到黑色嘅話咧，其實你咁樣黑色 layering 都好睇。咁我快速粒一粒俾大家。係啦，咁我哋跟住之後再係啦換一換顏色。其實如果你話你真係一個咩都唔識襯嘅人，你要着最 basic 嘅，同埋你好低調，你要吸污糟嘅話咧，你可以買佢個深灰撞花黑色，因為佢呢件外套恤衫咧係有個弧形喺度啊，咁所以着上去之後咧，其實佢會有翻嗰個線條感。係啦，我覺得佢係非常之型格同埋好睇，最主要係佢個質地真係好好咯，好少功能性。係啦，有啲功能性質感啦，跟住仲係着上去之後咧有挺度咯，即係你整個人係好有精神，唔會覺得太無聊咁樣嘅。咁跟住呢件嘅棉本身係真係強，佢因為佢有25%污喎，咁所以佢算係軟綿得嚟咧，非常之有保暖嘅功效，同埋佢好輕嘅，唔係嗰一種好硬身粗糙嘅羊毛嚟嘅。咁所以大家想揾一件質量比較好少少嘅話咧，呢件我幾推介大家要入手，因為佢其實都大件，佢唔係嗰種好細件嘅版嚟嘅。咁因為細件其實你唔可以着太多 layer 喺入邊啦。咁但係呢個嘅話咧，其實佢就冇咁慳 layer 嘅一個穿搭嚟嘅。咁我哋顏色嘅話咧，我自己推介嘅話，如果你中意當外套嘅，好似我今日咁有入邊襯 bra top 啦，咁你就可以咁樣打開晒佢，當佢係一件外套恤衫，因為佢有挺度啊。咁所以佢着上去之後咧，我覺得就有種真係可以有種外套嘅感覺，係啦。其實你下身襯翻啲短裙仔都好靚咯，即係咁樣當佢外套着，即刻一個弧度好靚，現象有一個弧形嘅感覺，好經驗咗一下，我頭先喺度剪緊條片。即刻要影係啦，因為同埋佢有車線冇咁無聊啦，又唔會着到個人好壓榨，但係佢偏 oversize。你不如一單收工買呢套。OK 係要咁樣燒我嘅，但係真係好好睇，真係好好睇。detail 位做得好好，因為其實佢哋都係做開嗰種韓系知性高級嘅感覺啦。恤衫我都好少喎。包邊啦，或者係啲質感處理得好好啦，同埋就算你扣晒佢之後咧，你中意嘅話，其實你攝衫着咧，佢都好好睇啦。係啦，即刻可以變身做另一個效果，跟住咁樣攝衫嘅效果都好睇，唔一定話要係外套着法嘅。係咪啊？同埋呢條褲咧，頭先遮住咗，咁但係其實同大家介紹，其實條褲嗰個質感好好喎。如果你本身係會着有少少過百，我覺得佢唔算低腰，都唔算中腰嚟，正常版型。箍住肚腩仔啊！同埋咧，佢唔會，我發現咧，我最近好怕一樣嘢就係我怕咧嗰個拉鏈唔係好似一嚿嘢。係啦，呢個位，因為佢冇做拉鏈，佢做咗隱形。佢係冇嗰個問題嘅，我唔知大家明唔明？即係好似突然之間有平嘢喺前面。長度咧，嗱，我其實放翻落嚟啱啱好咯。唔好出平底鞋咯，你如果真係矮啲嘅話。都唔會拖地嘅其實，跟住同埋真係如果你本身唔介意有擦毛，佢其實係好薄嘅擦毛嚟嘅啫。你着上去之後咧，嗰個舒適度咧應該會係你至愛嘅一條牛仔褲咯，佢會。因為頭先 Coco 自己咧已經係咁講好舒服，真係好舒服。我同埋佢其實係，即係佢有挺度，但係因為佢加咗一層擦毛喺入邊咧，佢令到條褲成個 texture 好柔軟，同埋佢本身唔係話去到好厚啊，同埋啲色咧好靚咯。今年咧比較興呢一種嘅深藍嘅感覺，即係你上身任何有羊毛系列嘅嘢去襯落去，都會有翻種好英倫歐美嗰種感覺嘅一個褲顏色嚟嘅。係啦，咁跟住我哋咧快速咧再襯一襯頭先，其實個杏色都靚，杏色嘅話咧就會比較。其實呢個天氣係呢個天氣着就啱啱好，就咁做外套仔又好睇，單着都好睇嘅。佢哋話呢個藍咧係咪叫 nerd 即係有啲係咪啊？即係有啲嗰啲好正嘅英倫，即係係啦，即係嗰啲咧書呆子嗰啲即係着完出嚟又會有少少書卷味。係啊，個質地好好嘅，跟住然後快速着埋呢個色都靚咯。如果你好似我咁去襯牛仔褲嘅話，其實呢個顏色就好有嗰種咧，即係如果有加翻件 Gap 嘅外套，係啦，即係成個人好有歐美北歐旅行嗰種 border 嘅感覺喺度。咁同我而家就咁碌上去已經好好睇咯。跟住係
成個人係非常之質感，因為佢有翻車線咧，唔會令到個人好牙渣，係啦。因為有啲有挺度嘅恤衫版，佢會做得個人好牙渣，着到好似明明冇咁肥，但係個人好似好肥咁樣咯。我着過件衫。咁跟住on top你可以加翻我哋頭先嘅軟棉，係啦，軟棉棉我自己介紹大家，如果你係買我呢個嘅杏色，咁你就可以襯翻呢個軟綿綿背心嘅米白色，係啦，有翻種保暖功效同埋呢個嚟穿搭嘅個效果。其實佢三色都靚，係啦，跟住白色就係最易襯，咁樣都好睇。咁樣都好靚喎，咁樣都好好睇喎，好啱戴翻副眼鏡，我要去翻學啦。佢有少少咧 Miu 嘅，係啊，Miu 嘅鞋仔係換翻對。可能換粉色鞋仔或者藍色鞋仔。都好啱拎個驚喜手袋啊！而家爭冇啊道具。今日依一刻冇。喂，但係佢真係有種慵懶得嚟咧，但係真係好睇喎，好歐美嗰種。咪你啲衫咯。哦，可能就唔啱我。唔係，我想試。真係好靚喎！我有機會試。嗱，如果你哋邊罩咧，其實佢有條 belt 可以入手嘅，係咁，但係我就唔用啦。咁樣你哋係需要襯翻啲比較英倫 feel 嘅 belt 咧，其實佢哋都有出到呢個 belt 設計俾大家。咁所以大家想跟埋一 set 嘅話可以買，因為其實佢哋個 belt 係有呢個㗎，有 logo 添㗎，咁係真皮嚟嘅，OK 嘛？係啦，咁跟住我哋再介紹下一款俾大家。哇！呢套係我嘅，係啦，我套衫。嗱，呢套衫咧寫咗 Christy 個名，咁咧佢咧有灰色啦，同埋呢個係黑色嚟嘅，淺灰、深灰、黑三隻色啦。姐姐着緊呢個係黑色，佢係咧有少少似嗰個 PP 牌，然後咧佢係衞衣質地嚟嘅，但係薄身，然後睇起上嚟係有少少運動風之餘咧，又帶少少 Old Money 嘅，我覺得呢一個設計咧係好似即係超級似大家咧去少少起毛啫，少少唔係好多嘅，佢係咧超適合大家去嗰啲咧度假村打 golf 嗰種感覺，係咪好有幻想力？佢有 Melbourne 冇錯，果然啊！好有嗰種英倫，大家要去打呢個 golf 啦，打呢個唔係嗰個叫咩啊？嗰個叫曲棍球。曲棍球啊！嗰個叫馬球。哦，好睇喎！嗰條褲原來係咁嗰啲扣，你可唔可以俾大家望一望？咁樣同埋有啲過分。嗱，順便俾大家睇下佢啲。嗰啲扣好靚嘅喎。設計嚟，都扣翻我啦，對打底褲啊咁多位。係啦，唔使擔心，因為咧即係話咧，係你可以咁樣分開着都好睇。我套衫。係啦，嗱，我呢一 set 就比較休閒啲，咁我襯翻呢條牛仔褲咧。我哋好頭頭。哇！我呢條嗰啲。日近猜到嘅。係啦，嗱，你襯呢條牛仔褲都好靚啦，即係成個人係比較 casual，但係會比較精緻。呢套係我成日會着㗎。係啦，即係 Christy 穿搭就係咁樣，即係 casual 得嚟有舒適度，同埋有翻種。所以大家就會明點解我着靚啲呢啲。同系列嘅長牛仔係長運動褲，咁同大家講咗佢個布料先，佢呢件布料咧，其實我頭先同大家講話，佢有毛毛啦，但係其實佢唔係好厚。呢個 level OK。係啊，佢其實好薄咯，所以我係特登再 double confirm on 呢個係咪算有毛？佢話算係有毛㗎啦，咁但係其實佢真係覺得好薄咯，即係我覺得唔算係嗰種好厚身嘅褲嚟。咁同埋分開着又得啦，我呢着緊黑色，成個 style 就比較運動 sporty 啲，咁我換另一個效果。會再 casual 少少啦，然後適合去嗰啲真係嗱，雖然冬天係唔會游水，但係喺海邊睇書嗰種感覺嚟嘅，真係好舒適，舒適度100分咁樣咯。差啲諗自己啦。有沒有那很棒這個你睇呢個，我覺得好靚，佢咧唔會着到人好腫，因為嗰個褲腳咧係可以調節啦，咁所以身高咧係冇問題嘅。佢唔會厚啊，佢真係好薄，佢係薄料，但入邊有少少刷毛嘅啫，唔會好過分嘅。因為咧Christy 我本人咧係好怕起毛嘅，所以頭先咧 Coco 話有起毛我都嚇咗一下，摸完之後咧。可以同大家保證，佢係香港着到，然後唔會好似俾人勒住嘅感覺嘅。因為咧嗰個我係咁諗嘅，衞衣咧其實好容易會着到咧好腫，或者咧好容易會着得個人咧好肥嘅。但係咧
呢個咧係冇呢個問題，佢係好修身，超級好睇嘅。咁有淺灰。嗱，俾大家望一望，呢個係淺灰色啦，跟住咧呢個叫淺灰，咁高培着緊嗰個咧叫深灰，跟住仲有一個黑色嘅。但淺灰同深灰嗰個比較，等同大家再講下。佢咧腰位咧係可以縮嘅，雖然佢成條都係鬆緊，但有得再縮。然後側邊有袋，有袋嘅，後邊都有一個袋。然後咧呢度係姐姐 brand 有咧呢個刺繡，咁入邊咧嗱俾大家可能淺色嘅會易睇啲嘅，好少嘅啫，咁樣見唔見到？要咁樣少，所以咧其實係好舒服嘅。跟住咧版型咧褲又係超級修身隻腳。佢係好瘦，姐姐着咧都係超直嘅隻腳，因為呢啲咧好容易好腫啊，然後匹好大㗎嘛，呢個係好好睇嘅。示範俾大家唔同嘅 codie 啦，但係我哋而家就展示咗兩個 style 俾大家。咁最近呢一個咧，其實佢上身呢個一樣係三米色，咁我幾推介大家想做出嗰種高級休閒感覺，可以買呢個 set 嘅。咁因為同係又出條褲仔同埋條裙仔。咁就係啦，咁跟住之後咧，係啦，歐美好興呢一種棉褲，同埋佢係可以束腳啊，所以然後着翻對噏嘅拖鞋。係啦，跟住或者係你小個子少少唔使太擔心，因為佢褲腳可以揸腳，你着翻對厚底波鞋嘅話，其實係完全冇問題。毛毛拖鞋上年賣咗好多㗎啦，大家。呢個效果咧就係襯咗條裙，佢同係其實有出褲版同埋裙版。如果你可能中意girly 啲嘅話咧，你可以揀我着裙仔嘅效果，咁一樣都係有插力同埋咧。佢全掌跟腰啦，跟住有裙袋俾大家，後邊係有開叉㗎嚇，咁所以呢款嘅我都幾推介大家用嘅，因為着上去好舒服，同埋佢版型比較 A-line，咁所以係非常之顯瘦嘅。咁我哋推介顏色嘅話咧，一定係黑色最 casual 啦。咁跟住呢個我哋叫深灰，另一個顏色嘅話咧，我哋叫做淺灰。淺灰同深灰嘅對比就係個係咁嘅，唔係話好大嘅，但係我覺得咧，如果想顯瘦啲咧，可以揀 Coco 着緊嗰個叫深灰色嘅。好，左對 OK 嘛，係啦，版型着到 XL OK 冇問題嘅。咁同埋你見我哋入邊有襯多件 layering 嘅 T-shirt 啦，咁呢件 T-shirt 我哋都有賣，其實就開場着緊嗰一件嚟嘅。咁我哋呢個 OK 冇問題嘅話咧，係啦，咁我哋跟住俾大家睇一睇佢啲 detail 位。佢身後做咗個咁樣嘅一個文字設計啦，咁中間心口做翻個拉鏈咧，咁所以你就可以好似我咁樣開 V 領，咁你可以開低啲都得，係啦。咁原來我入邊咧，韓妹通常咧着呢一啲衞衣啊、hoodie 啊，佢入邊一定會加件正式 T 做打底，有個 layer 嘅層次效果，咁你就可以拉開見翻個層次，或者係好凍嘅時候你拉起佢，跟住就佢變咗個好靚嘅一個 polo 靚嘅設計。咁如果推介顏色嘅話咧，我自己會推介個深灰，係啦，跟住係黑色再係淺灰嘅，係啦，咁係好少見到有拉鏈啦，同埋呢件 top 咧，其實你分開襯翻頭先啲 item 都好靚咯。咁我哋下身呢條裙咧，同埋咧又都係小 tips 嚟嘅。點解一定要着緊 T 咧？其實講真啦，衞衣係唔使成日洗。係啦，冇錯。因為你成日洗咧，其實佢係會歪，同埋佢係會冇咁暖嘅。咁所以咧，你入邊着件 T 咧，咁就有翻層次，同埋係啦，即係你出汗都好啦，咁你件 T 就隔住咗。咁所以咧，你件衞衣咧，其實真係吹一吹，然後曬一曬咁就得㗎，唔好成日洗，認真嘅。係啦，跟住版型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如果你本身另一半係17，我覺得你175都得嘅。178樓下，跟住平時着開 SM 身形嘅男士們咧，可以一齊入就呢一件咯，因為佢算係男女共穿嘅呢一件 top，係啦，偏 oversize 少少，同埋唔算好厚，佢又挺到咯，係。咁我哋跟住入邊咧，順便同大家介紹一件咧，其實我一直有着緊，我呢都有着過，頭先有攞嚟襯嘅呢一件超滑料嘅棉 T，咁呢件棉 T 嘅話咧，其實我自己今日有揀到啲款嘅，咁我自己覺得呢一款咧係我摸上手咧，香港而家天氣好啱啱好啦，同埋好滑捋捋咯，因為佢唔係一般就咁 cotton，佢應該係比較偏，佢係咪有成分？其實就我開場着嗰一件，係啦。其實係我開場着嗰一件咧，我着咗 butter 色，因為我覺得呢個 butter 色
超好靚。跟住同埋佢真係好滑咯，你哋唔溫喺現場柔摸佢個 texture 真係好滑，哦佢唔係一般 cotton 嗰個質感嚟。但係呢啲又係有少少嗰啲功能嘅感係有少覺。少機能布，但係唔會係太空棉咁厚實，唔會話好谷啦。跟住仲要佢啲 detail 車位做得好好睇，因為你見佢膊頭兩條線嘅做工啦，跟住同埋啲色感啦，同埋版型真係講單着又好睇啦，同埋就算你 layering 嘅時候，佢都唔會好貼肉咯。咁白色唔算好透，着翻淺色就 OK 㗎啦。咁我頭先開場襯咗呢個嘅不同色，我俾大唔識不同色，跟住其實仲有着到呢個嘅。就 cover 咁多隻色嘅係啦。咁如果你問我推介咩色，我覺得呢個基本款你可能黑白色你揀一件，可以。係啦。跟住之後我自己再推介大家入手北牆同埋呢個深灰色，係因為深灰色都好高級點手，跟住仲可以揀埋個淺灰，好啲，好啲。嗯。OK。起碼呢件係啦，超滑料啦，有淺灰色啦，呢個我哋叫深灰，淺灰係混花灰，跟住之後係黑色就會好受。同埋我開場有着到嘅呢個北牆，仲有我身上着緊呢個嘅純白色俾大家，係啦。咁呢個着到佢 XL 嘅，同埋佢本身布料係唔使燙衫啦，跟住係有微彈性嗰種機能面嘅感覺喺度，係啦。咁所以你想換呢件舒服啦，跟住又係好襟洗嘅一件連 T 嘅話咧，可以入手佢。因為你可能之後會有啲 cardigan 或者有啲羊毛嘅針織托咪好吉嘅，買到唔靚料嘅話，咁你就可以用佢嚟做打底咯。咁我哋跟住再介紹下一款俾大家。好，咁咧就係姐姐呢一個橫間上身衫，佢咧通常有幾多隻色啊？佢有三隻色，姐姐呢隻算係黑啡嘅衫，哦，黑色、啡色仲有深藍色嘅，咁佢係一個好 basic 版型嘅 top 啦，咁就係嗰種藍油衫嘅感覺嘅，長偏長身會冚過 pat pat 啦，咁呢個係好真係韓妹好中意嘅款，就係佢哋着一件長袖呢個長版 T，然後着姐姐依家呢啲蛋糕裙啦，或者其實着一件嗰啲百褶短裙仔，佢哋係超級中意呢個款嘅，同埋姐姐孭埋呢個布袋就係 exactly 大家都有賣㗎，有布袋有賣㗎，佢係完全咧係大學會出現嗰一種女神嗰種會發現聲嘅。應該都係棉質嚟㗎，佢個棉都係比較。佢係好舒服嘅，然後見到姐姐咧接上去都好啦，你都見到佢係唔容易搽啦，然後版型好好，跟住亦都非常之透薄嘅，我 feel 到超級好睇，同埋我覺得咁樣着咧睇起上嚟好有知性嘅感覺，好似真係要喺 coffee shop 真係睇書，唔會講粗口，會打冷震嘅，係咪？佢係我單着唔會透，頭先嗰個唔會透嘅，姐姐依家着緊呢一款都唔會透，好薄身，好舒服嘅。係啦，咁咧我就單着另一個效果俾大家。係啦，咁呢件嘅話咧 Coco 係三隻色嘅，咁我呢個我哋應該叫 Ivory 嘅，咁我係深藍色 Navy，跟住仲有呢個係 Brown，佢係啡色嚟嘅。咁佢呢個咧佢係棉質嚟，同埋佢個織紋咧，我自己覺得佢都係比較有驚喜，因為今年都好興間條 pattern 啦。咁呢一件嘅話咧，佢偏大，佢唔覺係間條，其實我佢個間遠條比較密真啲，咁所以就唔會令到你覺得個人會放大咗，佢係比較顯瘦嘅間條嚟嘅。長度咧，佢真係偏長少少，佢特登做出嗰種比較慵懶啲嘅一個穿搭效果。咁所以好似襯翻呢種裙嘅時候咧，你就可以遮翻 pat pat 位啦。咁同埋手袖位都係偏長嘅。我覺得佢有嗰種咧着咗男友嗰件 T 嘅感覺，係啦。跟住其實你襯翻我哋頭先呢條牛仔褲都好靚啦，或者係你中意嗰種咧比較慵懶嘅不經意穿搭嘅效果咧，就可以揀佢。我覺得咧，你試下喺腰綁一個嗰啲咧。講一陣間會出現嘅咯，可以，因為其實好多姐姐啦，好多最近嘅穿搭喺出邊都會綁一個呢件外套仔啊、cardigan啊，或者我哋之前都有買過嗰啲各種唔同嘅小外套嘅，咁或者你綁，我想係啦，因為我覺得綁一綁應該會好好睇，可以俾大家望一望。
等一等 Coco 下。咁咧，姐姐依家着緊呢隻色，我覺得係最顯温柔嘅。如果咧下都係覺得哇，其實淺色我都真係驚啊，咁你就可以買 Coco 呢隻色。如果你真係好睇。係啦，你有加到啲腰帶咁樣咧，其實咁樣坐得好好。嗯。係啊，我自己勁推介 casual 少少嘅嗰種男孩子穿搭嘅話可以揀個，跟住之後有女孩子穿搭咧就可以揀我呢咁樣，係兩個完全唔同嘅感覺嚟嘅。同埋佢個質地真係好好，因為其實佢都係比較偏滑料嘅面，佢有少少黑毛係。我呢個會有人叫做咁。我好似諗到咯。係啦，佢冇羊毛，但係佢個質感佢好似表層有一種絨毛嘅感覺，但係佢唔厚㗎嚇，佢都係好薄好舒服啦。我呢個係 navy 嚟嘅深藍色，我覺得好少出 navy 色，咁你就可以揀 navy 啦。咁我哋跟住介紹埋我呢條裙，係我覺得裙咧有兩隻色嘅，跟住咧係黑色白色啦，佢算係我睇過最唔蓬蓬嘅蛋糕裙。如果2、3、4、4層，同埋佢咧同埋佢入邊有做內裏，咁所以大家唔使驚扣嘅。重點係咧，我唔知大家 get 唔 get 啦。有陣時咧蛋糕裙咧，佢好多層嘅時候可能會好蓬，個人會好脹嘅。但係呢個咧係有層，佢咧有好多層得嚟咧，佢又做得好直身直筒嘅蛋糕裙，所以顯得個人咧好薄。好瘦咁樣嘅，咁當然姐姐都瘦。就咪論，係 keep 嘅級就冇。真係好瘦喎！姐姐得53 kg，168喎，168 53 kg 咁咪好瘦。哇！Jab jab。佢有內裏，同埋佢個口薄度係算香港1年4季都 OK 嘅。冇錯。嘅話，我都幾推介大家入。好百搭，真係好百搭。我哋頭先有介紹過嘅恤衫，其實都好搭。跟住咧，Coco 會着下一款嘅 T 俾大家睇啦，都係一啲 basic T。咁姐姐咧一陣間可能咧就叫姐姐着第二件上衫俾大家睇。咁咧，咁我哋跟住之後睇完白色嘅話咧，就係睇黑色。好，咁咧，姐姐就會着埋件 cardigan 俾大家睇。我哋嘅款咧，因為我都知道有啲靚靚咧，可能唔係喺香港㗎嘛，喺外國居住啦。咁有啲已經係好凍嘅天氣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參考我哋而家呢一個穿搭嘅構造啦。因為咧，其實咧呢一件咧係我自己本身好喜歡嘅，咁比較慵懶女孩子少少嘅一個感覺嘅着法嚟嘅。咁一樣入邊就襯件長身嘅薄 T 恤啦，跟住然後 on top 咧就加埋呢件 cardigan，再襯翻呢條4層蛋糕裙，我覺得個蛋糕呢樣好靚，好想買。我見唔見到頭先個 Q 嘅？好靚。係啦，佢係棉料嚟嘅，想買。啲柔軟嗰種 cotton 滑料嘅效果啦，跟住全橡筋腰嘅，基本上做到 L size OK 冇問題係，咁所以 size 係算幾 friendly，同埋唔係好使托，佢唔係嗰種恤衫棉，咁所以基本上咧1年4季你都可以襯得到啦。咁長度嚟講其實唔算好長咯，因為你其實可以再拎高啲着到得嘅。咁上身就襯咗頭先有件滑料棉 T，跟住我呢度襯翻間條 pattern 咁樣，兩個效果都好好睇。咁我哋 on top 呢件 cardigan 嘅話咧，超級軟綿綿，佢就好似我哋以前咧學院嗰種得學生 style 嘅時候咧，想着得比較溫柔可愛啲嘅時候，可以入手嘅呢個cardigan。咁 cardigan total 係有3個色俾大家嘅，我着緊嘅灰色啦，另外佢仲有一個係黑色啦，同埋仲有一個係杏色，呢個有少少灰杏嘅，啲大綠綠地，但係我覺得呢個會溫柔啲嘅。嗰個織紋好靚㗎，佢有少少似係。如果想要織紋明顯啲嘅，可以揀淺色。係啦，呢度有羊毛㗎嚇，但係佢係算係非常之柔軟，同埋佢都厚實。係啦，但係厚實嘅，咁所以如果你真係可能唔想話下下一嚟就去到啲大褸啊，或者係唔想着到好厚身嘅外套啦，需要 cardigan 嘅感覺，可以揀呢一款嘅衫。total 係3。我覺得呢款有啲日系，同埋佢嘅感覺咧，同埋佢感覺係好溫柔嘅，即係佢係可以。灰色第一名，
그 다음에 공정?係啦，第二名係黑色，最後係先至係紅色，其實好似我呢咁樣白色裙嘅話，就可以襯埋超好睇嘅，我覺得。或者係啦，藍色就比較鄰家啲嘅係啦，温柔啲。黑色就係比較顯瘦啦，咁但係我灰色係強，因為呢個灰係比較深灰，有種好乖乖嗰種感覺。非常之日系，然後好似要大布袋咁嗰啲。同埋好大彈性，好舒服，因為佢呢個 cotton 再加羊毛啦，佢係做得比較似鬆餅平面嗰個質地。係咁，所以佢着上去之後，佢係完全唔吉啦，跟住係有嗰種垂墜度喺度嘅一件卡啲嚟嘅。咁跟住佢個版型其實就有少少拋拋回形嘅效果，所以佢着上去之後咧，我覺得係有翻種好需要被保護嗰種效果嘅質感喺度，同埋襯翻呢條裙，呢條裙真係好靚咯，見到嗰個飄飄嘅感覺係非常之有鮮氣。又想買嘅。係啦，跟住仲要佢個質地真係好輕好滑，即係佢唔係嗰種好壓榨嘅裙嚟，佢唔會着到個人肥得嚟咧。佢其實好多 detail 喺入邊，咁所以我強推大家一 set 入手。如果你話你要入邊再顯即係顯精神啲，入邊可以襯 ivory 或者係啲淺色嘅 top 都得嘅。咁跟住之後咧，呢一件嘅話咧。我自己強推，如果你本身係着開 cardigan 比較多嘅，但係你又想揾一件保暖得嚟咧，唔會話去到好垂點講咧，着到個人好似好腫嘅一件 cardigan 嘅話咧，可以入手呢一件咯。跟住入邊呢件 T 恤係一定要買佢，因為真係好好嘅，同埋攞嚟打底咧，佢係一件非常之舒服，同埋版型好 friendly 啊，即係佢唔係嗰種超級 oversize， 但係佢又唔係嗰種超級貼肉嘅 fit。咁所以着上去之後，除衫嘅時候都會有種慵懶嘅感覺，唔會覺得好鬼鼠啲肉擠晒出嚟嘅效果，係非常之好睇。咁我哋跟住之後咧，好，同埋好有我當年咧，即係而家興 vintage 啊嘛，好有以前咧，即係我係啦嗰種英倫 vintage 70、80年代嗰個感覺嘅一件嚟，我自己覺得。同埋如果你扣埋佢，其實係 V 領。因為佢冇着到個人好肥，佢係比較顯瘦嘅版嚟。而家天氣啱啱好，去到我覺得香港天氣嚟講咧，11月底啦、12月初咧，基本上你成日都着到佢，同埋真係寒流嚟嘅話，可能比較突然間大降溫12度咁樣，你就可以再入邊加翻件比較厚身嘅發熱打底咁樣，應該係可以着到好耐嘅，我覺得。咁啊，我哋再落下一件俾大家，同埋咧，我哋再襯多，其實咧唔記得咗襯一件。我着多條間條俾大家睇，跟住其實咧，我哋今日有一款係 padding 嚟嘅，但係件 padding 其實我係非常之喜歡嘅。我襯埋個深灰色朱古力啡嗰個間條 top 俾大家。咁跟住，如果你話你中意深色系，或者你更中意追今年嗰個美拉德嘅效果咧，你就可以參考我而家呢個着法。其實你唔攝衫啦，跟住你可以加腰帶都好好睇咯，唔一定話要攝衫嘅。咁啊，今年就興呢一種長度近 pat pat 嘅效果啦。咁手袖位咧，其實佢因為佢呢件咧係做得比較寬鬆，咁所以你點樣揸就揸起佢咧，都有翻種好高級慵懶嘅設計喺度，好靚咯個護領真係。咁我哋跟住之後咧，我想示範個唔中意似嘅點嗰度先。我想試下個佢哋有一款非常之 QQ 嘅，可唔可以有類似？你係我啲係啦，因為我都聽阿寶講話有啲靚靚，其實係居住喺係啦，居住喺外國啦，跟住佢呢個係鴨毛係啦，鴨毛呢啲係，佢係80%嘅鴨絨，係80比20嘅鴨羽絨 ，OK 嘛？鴨嘅羽絨，咁咧我着個黑色俾大家睇，因為咧我下身仲有黑色，呢個好 Q 啊佢，我覺得可以包喎呢一隻，有見到咧嗰啲可愛姐姐拎個手仔，呢個好靚啊，即刻可以走在呢個嘅法國巴黎嘅街頭，等等啊，爭緊雜花，整條片先等等。係啦，超靚咯，係啦，跟住佢呢件係唔會着到你個人好鬆嘅一件鴨絨嘅羽絨嚟嘅，佢係真係羽絨啊！咁所以如果你嚟緊準備出國啦，或者係啦，係啦，你嚟緊準備出國啦，跟住然後
你又唔想下下着到長袖羽絨，睇唔到你入邊襯緊啲咩衫嘅話咧，我推介你有手背心版嘅羽絨，因為呢個咧佢唔會着到個人好寬，因為好難得咧嗱，我俾側面大家睇，因為好難得咧佢唔會着到成個人好似好闊，好似米芝蓮咁樣，係比較扁身嘅一件嚟嘅。跟住之後咧，但係佢嗰個含絨量都非常之足，佢係80:20嘅一個鴨絨材質嘅羽絨嚟，好輕啦，跟住做咗拉鏈，同埋佢係雙拉鏈咯。咁所以咧，你而家好似我咁樣咧，雙拉鏈真係好凍好大風嘅時候咧，開咗之後塞嘅。哦，咁佢就會冇袋。佢冇咗個袋蓋，係啦，可以咁樣塞落去，係啦。呢叫我想入手啊！係啦，跟住咧雙拉鏈啦，然後咧同埋咧嗱，我中意佢個厚薄度咧。其實如果因為如果你好似我咁樣咧，好怕凍嘅靚靚咧，但係你又好貪靚嘅話咧，你可以咧下個月就見到嗰個就要咁㗎啦。入邊嘅佢呢一件按級，再加啲嗰種叫咩啊handmade 大褸咧，跟住就可以打造咗嗰種你打卡影相嘅時候咧，唔會下下淨係着住件羽絨咯，即係好薯仔㗎嘛。係啦，咁Christy 最緊呢個顏色咧就係橙色嚟嘅 beige 啦，咁我係黑色啦。咁其實係另外仲有一個係深灰色，不過係三日色嘅。咁如果轉頭近睇咧，再俾大家睇下啲 detail，其實佢好多車線位㗎。咁所以呢件其實幾推介大家入手，如果想揾件輕型版又保暖嘅一件係啦，就可以入手呢一件啦。咁我哋轉頭再會有機會再襯俾大家睇下。咁我哋然後跟住再介紹下一件 next 淡底嘅。呢件 OK 嘅，我哋係嚟買嘢。好，咁到姐姐呢件上身衫超好睇，因為咧透透地嘅，咁所以入邊一定要做打底啦。咁佢質地算係針織，但好薄好薄好薄嗰一種嚟嘅。我先望到呢件啦，姐姐呢件咧係綠色，仲有咧整件都有灰白色、米白色，仲有一個灰嚟嘅，我記得灰色嚟嘅。咁 total 有3樣色啦。咁咧，等一等姐姐，佢係有少少咧摸落去有少少叫做，俾大家望睇一下。其實佢透透地，佢係透透地嘅，係真係會透㗎，所以入邊一定要做嘢㗎。羊毛再加係啦，棉再加 poly 材質。咁但係佢唔硬喎，佢都唔吉喎，因為話有羊毛啦，羊毛嘅話佢可能唔會吉硬毛，然後佢摸落去咧又有少少挺度喎，佢唔係真係好 soft 好 soft 嗰種啊嚇，即係大家要注意呢我以為件。佢係嗰種點咩啊棉麻。我都以為佢係棉麻，但係佢唔係，佢係混咗羊毛、混咗棉，仲有少少玻璃嘅話，咁其實佢係會硬身少少嘅，比大家頭先我哋介紹過嘅咁多件入邊，但係佢嘅特點就係佢會透，因為 poly 係會透嘅。咁深色咧就冇明顯啦，咁 Coco 咧着白色係會明顯啲嘅，大家會睇到。係啦，白色就會明顯佢係透嘅。超好睇呢件，出嚟佢又係有嗰種咧，啱啱轉季天氣好冇錯慵懶、微微 see through 透嘅感覺。呢啲好啱佢哋呢幾高168係啦，佢係偏高嘅。佢已經着緊平底鞋㗎啦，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你係本身咧如果你本身偏高咧，佢啲下身係好啱大嘅，因為我啲佢比較高，所以佢啲褲長咧比起你平時見到啲褲長，我頭先度嘅時候佢係偏長少少㗎。咁但係我覺得小個子都 OK 嘅，你一係就攞去改，一係就話你 roll up 反折都好睇嘅。佢哋都超級適合大家去 date 去玩咧，佢雖然 so call 有羊毛啦，但係佢真係好舒服咯，係完全唔會覺得佢係吉肉嘅感覺啦。同埋佢其實成件有少少做咁樣捲邊嘅設計喺度㗎，咁長度係偏長，我覺得有種慵懶嘅感覺，所以我特登冇攝衫。咁當然你話你中意有翻條腰線，你攝少少都好好睇嘅。咁另外仲有個係深灰色，深灰色嘅話咧就係比較混色嘅感覺。係咁，我推介呢兩隻色 olive 好靚啦，跟住米白色比較 pure 啲。係啦，咁跟住深灰嘅話就係顯瘦咯，係啦，比較顯瘦。超好睇。我轉頭會再襯多一次俾大家睇，同埋布料本身係有微彈性嘅，咁所以呢個嘅話都幾推介大家入手，尤其是
香港天氣你未必着到好厚身嘅針織，但係你又想有翻嗰種針織嘅感覺，咁呢件係幾推介大家入手，完全唔吉嘅。咁除咗米白色咧一定要打底之外咧，我覺得其實呢個綠色都唔係好需要打底，因為其實係應該唔透，除非你着紅色嘅 bra 啦，係啦。咁我哋跟住下身介紹下呢條褲仔，咁呢條褲嘅話咧，佢 total 係有3個色嘅。咁咧有我呢着緊呢個係黑色，呢、個係深灰，同埋我着緊嘅叫做杏色，係啦，total 3嘅色。咁就你還好嗎？係啦，佢係分 S M size 啦，同埋佢呢個個挺度係我近期着過最挺身嘅一條西裝黑字，係啦，西裝裙，好好睇喎呢，好好睇，好瘦。我呢着緊黑色係無敵瘦，係我懷疑佢想逼死我，特登着咗逼死人嘅黑色係啦。咁跟住但係佢冇彈性嘅，咁所以一定要按自己個 size 落啦。如果你25、26都可以拎 S 碼，其實佢應該27應該可以拎 S 碼嘅，跟住28、29、30應該可以買到 M size 都 OK 嘅。咁佢個褲型比較特別，佢係首先咧佢係側邊做拉鏈啦，跟住佢個拉鏈係呢種 cushion 拉鏈啦，前面做咗個小 A line 嘅 cutting 啦，然後呢個位佢做咗一個假嘅一個造型袋。咁咧你 fit 翻開，其實佢係一條褲嚟㗎，佢係一條褲啦，同埋佢呢個布料咧比較神奇，佢係一個好有挺度嘅棉質再加西裝拖連材質。咁當佢着上去之後咧，即係你成身啲鬼鼠肉，尤其是啲 pat pat 位嗰啲肉咧，係會收得好好睇。咁如果你中意，其實你襯翻對長 boot 都好靚嘅。咁但係我哋而家就冇襯到 boot，咁就比較 casual 啲。平時 daily 你可能 office 翻工嘅話咧，呢條裙係佢，我覺得兩隻色都好靚啊！呢隻色都好。呢個係3隻色都好睇。係啊，跟住我哋按偷再襯多一件頭。我哋真係好少。襯多一件外套俾大家。我哋係有種頭暈，哇！3隻色都好睇，即係呢個已經係俾唔到評價，因為咧，我覺得姐姐佢哋間鋪嘅顏色咧，就係一啲大地色啦，同埋啲比較 basic 嘅顏色，即係好難同我，即係好難話我要揀推薦啲揀唔到，我真係我自己都未揀到，我真係推薦唔到。即係其實佢啲色都好低，即係好點講咧，好低調，同埋有種好襟。佢係混搭一定好睇，即係佢 A 襯 B 一定好睇，即係佢冇問題。都靚係呢個，咁有啲比較跳啲就係鮮豔綠色㗎啦，已經。係。呢個就係算係黑白灰嗰啲。黑白灰藍，黑白灰藍㗎啦。係啦。哦，呢件都好好睇。跟住咧，佢有一款咧係牛仔褸。牛仔外套啦，咁佢係呢條牛仔外套咧，佢係得一隻色嘅，咁我覺得佢都係今年好興嘅嗰種。我條菜。係啦，你條菜，哇好靚啊！我條菜咯。個長度好好睇啊，真係好啱啱好有種mini one piece 可以遮到入邊。如果好似我咁樣襯咗裙褲短褲嘅話咧，佢啱啱襯到佢個長度係啱啱完美咯。跟住你下身襯翻對長褲就好好睇，所以我淨係會企到佢呢度距離。因為我今日冇着長褲，咁所以大家幻想我下身有。但係我都係樣嚟嘅。咁跟住之後，好靚啊佢。好好睇。超靚，同埋同大家解釋下呢件個 detail 先。首先，收工想買好多嘢。佢係有好多嘢要買，因為呢一件咧，首先佢係比較有挺度同埋有垂墜度，佢比較坦白講，佢一定唔係嗰一種夏天超短超薄身嘅一件外套啦。咁同埋佢偏工裝版少少，因為佢做咗4個大 pocket，4個 pocket 係全部都係真㗎，跟住你係真係可以裝嘅。同埋如果你唔中意 flip up 呢一個效果嘅話咧，你可以將佢個flip 蓋位可以收落去。係啦，可以收落去，佢就變咗係一個就咁可以直接係啦，不沉袋嘅一個設計。同埋今年我哋上個禮拜都有介紹過啦，今年好興拼領嘅顏色，因為呢個咧就拼咗個朱古力啡嚟嘅，呢個係燈芯用朱古力啡嘅領頭啦，同埋呢件偏大，我自己覺得着到去 XXL 應該都 OK 冇問題，因為我係咁大。呢個買俾男朋友都得。我發現咗一個好重點嘅重點就係咧，佢除咗拉鏈設計之外，佢係拍鈕啊！我呢啲懶人咧係最中意拍鈕嘅外套，因為拍起咗件鈕之外咧，佢就係好快咁樣可以擋風得嚟咧，你成個人係好好睇咯。跟住呢件真係好有驚喜，同埋佢呢個顏色佢算係我覺得唔會話
即係你每一年拎翻出嚟，你都可以襯得到嘅一個顏色嘅牛仔色啦。跟住同埋版型咧，雖然佢大件，但佢唔會着到個人好肥啦。手袖位佢有兩粒位可以去調校你個手袖嗰個感覺嘅。跟住顏色有少少混咗 vintage 嘅效果，同埋你見我入邊襯得咁斯文咧，其實佢呢個 layer 嘅感覺都好好睇咯。同埋男士應該都 OK，絕對冇問題。好受係啦，入邊呢條咁樣一 set 埋，跟住 on top 再加埋佢，就係完美嘅穿搭，係啦，非常之好睇。跟住男士你可以買多件外套，跟住話俾你另一半知話，啊 B B 我買一件外套俾你，跟住但係其實你自己每日都搶嚟着咁樣啦。同埋佢啲手工做得好好嘅，咁所以呢件我都推介。係佢係拉鏈再加拍紐，咁所以兩重設計嘅一個造型啦，咁所以我覺得比較真係實用上嚟講咧，非常之 OK 嘅。咁呢個 OK 冇問題嘅話咧，我哋又再介紹下一件。入邊呢隻我好中意，可能你下一轉見到我就會買佢。因為我覺得呢隻啡係好靚，有種好溫柔嘅啡嘅感覺，同埋佢係呢種棉質嘅一個西裝料啊，咁所以佢其實好挺咯，基本上係唔使燙衫，都好足碼，同埋係有褲袋嘅，佢係一條有褲袋嘅裙褲，跟住係闊腳 A line 嘅一個 cutting 啦，所以呢個長度都唔會太短咯，即係你翻工唔會好容易坐低就瞓啦，跟住 daily 着住穿搭嘅都好靚，同埋呢件 top 咧你襯牛仔褲都好靚，即係會有嗰種好慵懶。頭先我仲有開到啲牛仔褲，牛仔褲喺後邊。襯黑色牛仔褲都可以，襯藍色牛仔褲都好靚，跟住就有種比較慵懶知性嘅感覺，係都會非常之好睇。跟住之後咧，我哋再介紹下一件俾大家，係啦。我喺呢個時候咧，快速咗出多一次。其實咧，我自己嘅推介大家買件背心型嘅外套，尤其是喺香港咧，你比較少個機會着到全，即係成件長袖嘅外套。跟住我想講呢件真係點樣襯都靚，真係好好睇。同埋我頭先唔記得講咗個好大嘅重點，就係咧，其實呢件外套咧，其中一個 selling point 係佢係啞光，即係佢唔係嗰種 bling，同埋佢唔會真係一嚿嘅。即係通常我哋講羽絨外套咧，大家都可能一嚟幻想係嗰啲運動品牌嘅羽絨外套啦，咁就係有種反光亮面嘅 texture。咁但係呢一件佢係啞光霧面，好輕啦，跟住同埋佢有玩走線車線位，超好睇。咁佢個袋係咁樣有個蓋咁樣，即係你真係有裝嘢去蝴蝶啦，你比較方便嘅時候可以 grip up 入去都好好睇咯。咁所以呢件係大推，咁我哋跟住再落下一款。好，呢個 One Piece 超級韓系嘅 One Piece，其實我好中意呢件係每一個冬天每個韓妹都會有一條 One Piece 嚟，佢咧係好 basic 嘅 cutting 啦，然後 A 字 A line，然後 V 領嘅。但係我覺得佢好就係好在咧，佢個腰咧係做咗弧形上去嘅，所以咧佢基本上咧係會顯得咧又係頸對落全部都係腳嗰種感覺。然後佢個下擺咧，我遠睇啦，因為其實佢一定係平嘅，但係佢睇起上嚟係有呢個波浪感㗎，所以咧唔使驚話咧好死板 A 字型嘅，睇落去咧真係非常之溫柔。佢係睇到對絨面嚟嘅，佢睇落去咧係好薄身喎，但係有少少驚皮絨面布料，好薄身，真係超級薄身嘅。睇下先，係啊，書香味好重啊，好正喎呢個，好正呢個型，書香味好重。我中意我呢個色嘅，有啲摩卡嘅啡色嘅感覺，係啦，咁所以如果大家可能中意比較知性書香味。係啊，可以揀，係啊，揾呢個角色嘅。咁但係咧，我坦白講啊，呢同一個 size 咧，佢其實唔係好大件。垃圾 size 我未試過睇。垃圾褲嘅。我覺得去到28腰、28、29腰左右，因為佢唔算係好大件，係啦。咁所以咧，佢呢啲好難做得好大件，因為你一做大件，佢就會變大肚婆啊嘛。咁所以佢呢件咧，佢唔算好大件，佢着到去，我覺得 L size 以內細 L 28、29腰應該 OK 嘅，30就唔 OK 㗎啦。同埋咧，佢個 texture 其實係非常之特別嘅，因為佢如果你轉頭近睇俾大家睇，係種絨面個 texture 嚟嘅，咁同埋呢一個嘅話咧，好輕好便熟啊，咁所以香港天氣咧，我覺得而家收到即時可以着得到嘅。咁做咗大 V 領，前後都係 V 嘅，後面都係咁樣有個 V 領。咁所以呢一件其實係之後咧有增重知性嘅感覺咯，即係可能你真
Christmas 啦，或者係你嚟緊有啲11月啊、10月底啊，有啲 party 啊，你想著得個人係有啲重要嘅 meeting 啊，你要著得個人好有氣質嘅話咧，你可以用一色。Coco 有3個色嘅，呢個我哋叫 mocha，呢個係灰深灰，跟住仲有個杏色。係啦 ，OK 啦。咁因為近睇佢個布料係咁樣，佢有少少似嗰種咧仿麂皮絨面嘅質感，冇光嘅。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佢個質感比較特別。佢唔係羊毛，但係佢就會有翻個垂墜度喺度，同埋大 V 咧，咁所以比較豐滿嘅你係 OK，空間感嚟講算好 OK。後邊有拉鍊，咁所以穿脱上好方便啦。咁同埋咧，佢呢個咧佢哋係做咗雙層，咁所以係唔使另外打底，佢完全唔會透嘅。仲要有裙袋添啊！咁所以呢款如果大家中意呢種V 型嘅一個 one piece 嘅話咧，可以揀佢。咁入邊其實하나만 입어도 돼요? 안 되죠? 좀 봐요. 少人哋係啦，我哋就係啦，如果你而家仲怕熱嘅話，入邊可以着 T 恤短袖嗰種，係啦，跟住再轉天氣嗰套可以，我哋襯長袖波浪嘅感覺都好睇嘅。咁我哋跟住介紹下入邊呢一件，入邊呢一件嘅話咧，佢 total 有4隻色，呢件我都好中意嘅。頭先咧係啦，我覺得佢好 QQ 啦，跟住同埋佢係好舒服喎，因為我一着上身我先知道佢有咁舒服。total 4隻色。係啦，咁咧我呢着緊個顏色比較特別啲，佢其實係一個灰色嚟嘅，喜字嚟嘅，係佢叫灰杏色啦，紅杏色，跟住呢個就叫灰色，佢就係銀灰色啦。跟住我着緊嘅就係 ivory 啦，同埋仲有一個黑色咁樣嘅。咁佢呢個個質地咧，佢一樣都係咧，其實佢一樣都有毛噶啦已經。如果大家近望嘅話，佢都係有好微微、好微細嘅毛毛嘅感覺，但係佢其實係薄款嚟嘅。咁所以我覺得都係舒適度嘅關係，即係佢會着到個人好有一種舒適嘅感覺，係啊。咁所以如果大家唔介意毛毛嘅話咧，可以入手呢一款，因為4隻色都好好睇。跟住之後咧，同埋咧，因為成件手袖位啦、領口位咧，都係做咗個捲邊設計啦，呢啲位都係做捲邊，所以好 QQ，係啦，有種可愛。想買咯，見唔見到我隻眼？好好望，唔係你見唔見到我隻眼？好似係莫代爾嗰種感覺，係啊，莫代爾，但係再加有少少毛毛，我好少會有咁熱嘅眼即係神你明唔明啊？即係嗱，咖啡打卡，跟住你摸下個頭，仲要先透咁樣，跟住又可以露下手指咁樣，幾靚，係咪？超靚，係啦，係啦，嗱，我自己中意用呢咁樣嘅 set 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你覺得入邊唔夠顯白，你就可以換翻條白色打底。咁白色打底咧，其實唔算好透，因為我俾咗純白色打底。咁但係佢未算好明顯現形咯。咁所以呢件好推介大家入手，好大佢叫做 XL OK 嘅。咁我哋轉頭會換多件下身襯俾大家睇。飲啖水。哇，好幾想點？我覺得係轉季問題，即係我唔係感冒咯，但係花粉敏感嗰啲 friend 嗰啲咯。如果大家嚟緊咧，呢個禮拜呢個禮因為拜我係好容易㗎。如果你哋下個禮拜中秋有諗住嚟韓國玩嘅話咧，記得一定要帶褸，同埋大家要，因為要，而家夜晚真係會凍嘅，即係講18度，即係有味道好厚嘅，帶件嗰啲叫做cardigan 啦，帶件衞衣外套啊，咁就 OK 嘅。因為咧試完我係嗰啲典型咧，好容易會流鼻水。係啦，即係費事旅行試一試啦，係咪先？係啦，呢件 cardigan 其實我都好中意，因為我自己係咧我當年啦，我大學嘅時候咧我係有反轉我老豆嘅衣櫃，跟住然後拎咗佢揾咗件阿爸的20幾年前嗰件 cardigan 出嚟攞嚟着，好好睇啊！我覺得呢個感覺其實咁樣都好好睇咯，即係會有翻一種好韓系咧vintage 啲嘅啲女孩子穿搭，因為佢呢件 cardigan 個質感好好，咁所以其實你真係成日都可以襯得到，咁我係強推大家入手，係非常之舒服，有翻種慵懶知性嘅感覺，係啦，咁我啱睇翻本書嘅效果係啦，戴翻副眼鏡。係啦，戴翻副眼鏡，係啦，睇一睇書，聞下啲花香草香，好有書卷味嘅。書卷味嘅一件嚟嘅，咁我跟住咧我襯多一條下身俾大家好冇？因為我想俾大家睇清楚少少呢個捲
手機係未打柴啊！你買咗部新手機，但係我冇諗住換手機咯。其我實買咗啦，我知你未收到啊嘛。咗啦，要翻香港先收到啦。但係我係仲未想換手機嘅，但係我部手機已經但係你手機個電池量都 OK 嘅。OK 啊。仲 OK 啊，因為我手機已經跌咗落去，我已經跌到最低啦，我已經係75%。咁我應該冇75咁誇張。我諗呢件翻香港要買得算咯。我覺得你屌，我仲係93㗎，我新㗎嘛，我14嚟㗎嘛，我14 Pro 嚟㗎嘛，大家等一等啊！係，因為 Coco 想示範呢個蛋糕裙俾大家，所以大家俾少時間佢，因為姐姐呢度咧佢冇好多版，即係佢每一件得一件咧，咁所以我就拎唔到俾大家睇。咁大家可以同我傾下偈先，傾下偈先啦，我哋可以談下心。好用下呢個 iPhone。我真係好唔開心咯，其實我部手機都真係好新㗎，唔係啊，換電好平㗎咋，換電好平㗎咋，幾百蚊咯。據我記得。因為我今日先落訂。嗯。我睇下你喺邊度換咯，如果你係 Apple 換嘅咪貴咯。咁仲可以喺邊度換啊？整手機嗰啲地方。OK，係啦嗱，我想單著俾大家睇個效果，因為其實咧，我覺得呢一件咧，佢點樣講咧？其實坊間係啊，出邊咧都好多檔口有出到，因為秋冬天都會有呢種，秋冬天一定會有呢一種波浪嘅 T 啦。咁但係呢件咧算係白色嚟講唔係好透啦，同埋佢唔係嗰種好貼肉嘅 T，即係佢唔會着到個人呢啲位咧。因為如果我着呢啲位，有時候其實佢好細件，佢會咁樣立住我啲鬼鼠肉咁樣咧。因為呢啲胸位佢會有擠擠咁樣啦，但係佢就係啱啱好咯。但係你 layering on top 加其他嘢嘅時候，又唔會覺得佢太臃腫，但係佢單着又好好睇咯，即係修飾到個身形嘅感覺。同埋其實佢長度都好 OK，同埋真係講翻個質感好好，因為佢雖然有毛，但係佢個毛其實真係唔係好厚咯。咁所以如果大家其實唔介意有少少毛，佢係增加翻柔軟度嘅話咧，呢件我係強推大家入手嘅。跟住同埋襯翻我呢個波浪裙都好靚咯，即係咁樣有翻種好慵懶嘅女孩子嘅感覺，係非常之好睇嘅。咁所以呢件嘅話咧，我都推介大家入手。佢要拎翻個袋，我要拎翻呢度。係啦。等等。OK。同埋咧嗱，我冇得讀咧。嗱，其實係我話咧，其實佢哋有賣帽嘅，佢哋有出到佢哋自己 logo 嘅帽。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即係你可能喺我哋網站見到佢哋啲官網 model 圖咧，你覺得好想襯埋一 set 嘅話咧，你可以大概係啦，嗱我大概粒咁樣，即係成個人係好有韓妹唔露樣打卡 feel 係。冇錯。勁就要扮笑㗎，元英笑。打我咩？係啊，我覺得佢啲帽型都係韓式嗰種比較偏軟手嘅帽嚟嘅。係啦，咁跟住之後呢個 OK 嘅話咧，我哋就再介紹下一個。呢個咧係西裝外套，然後咧就拼咗一件，佢係。OK，佢咧係差不多款，但係中間咧有做一條車線嘅，跟住咁佢咧依家一陣間再同大家講，我哋依家講外面西裝褸先，佢咧係灰色，但係咧嗱近睇嘅話會見到有直紋嘅，我哋一陣間咧可以咧叫姐姐行近。你捉唔埋皮或者係啊，佢每年香港皮或者係呢個咧，佢係會有直紋㗎，跟住之後咧，我覺得咧係好多時啲西裝，我聽嘅，我都見過，即係咧佢係咧西裝褸咧就好 basic 嘅，其實我相信大家都有㗎啦。咁呢個咧就特別少少有做呢個直紋嘅，我覺得呢件着起上嚟咧係好可愛，有少少女仔啲，即係雖然佢 oversize 啦，但係佢有少少似咧拎咗男朋友件外套，或者叫做咧有少少 girly 少少嘅感覺嘅。咁我哋等一等 Coco 先，因為 Coco 換埋嗰件衣同埋衫先，同埋都係薄料嚟㗎，所以咧香港咧，我覺得着到去12月。
我覺得都得嘅，即係除非你韓流就真係唔得嘅。但係佢呢個我哋一陣間同大家講入邊啊，我哋繼續講住出邊先。跟住呢件褸咧係有得插袋啦，跟住身下有個袋，推到3個袋嘅，然後長度大約係近 pat pat。佢後邊咧仲有做一個車線啦，咁所以睇起上嚟咧係會瘦啲高啲嘅，咁好似姐姐咁樣咧，接一接手就。佢係間條嚟嘅。係啊，直條嚟㗎，係啊，有講啊，超靚喎，就因為好薄㗎咋，我睇摸咗。嗱，兩隻色嘅其實我呢個係深灰同埋黑色，但係咧其實我個黑色唔出嚟咧，大家睇唔出咯。係啦，跟住之後咧，咁係咪真係咯？OK。係啦，咁呢件咧，我自己覺得佢好有經驗嘅一個點。我本身以為佢好厚嘅，但係着上身之後咧，佢係完全唔會好厚咯。我超中意姐姐嗰件灰色。好有嗰種慵懶，因為佢偏 oversize 咁，即係好似我咁樣襯咗條裙子咧，即刻你成個人就會有翻一種比較女孩子啲嘅一個西裝外套啦。咁我就襯咗條休閒褲，成個 style 就比較壯少少嘅效果。咁如果你近睇，其實佢係西裝料嚟嘅，咁就做咗直間 pattern，但係個直間其實就算係暗密嚟，即係其實唔係好明顯，佢係呢一種好低調嘅直間。係啊，但係薄得佢真係好薄咯，因為佢算係我覺得香港除咗40幾度戶外工作嘅靚靚之外咧，基本上咧1年4季都可以着得到嘅。咁佢其實有 shoulder pad 嘅，但係個 shoulder pad 唔算係好厚咯，佢係薄薄地嘅一個棉質嘅一個 shoulder pad。咁全內裏設計啦，咁所以如果大家中意比較高級啲嘅一個西裝褸嘅話咧，可以揀佢後面係咁樣嘅。其實佢襯牛仔褲應該都好好睇，咁我就襯咗休閒少少嘅棉褲咁樣效果，咁其實都係學嗰啲撞衫嗰個穿搭效果，有咗兩呢個袋啦，跟住身後位都有一個大袋嘅，咁所以都方便嘅。咁呢個 OK 冇問題嘅話咧，咁我哋跟住之後咧就再襯埋入邊呢件 T。係啦，我覺得好難得係咁薄，同埋真係有翻個挺度。係啦，有挺度又唔會着到個人好肥啊，因為其實佢偏又係有少少似係嗰種 oversize 男友講嗰種 vintage 撞得比較 oversize 男友恤衫嗰種感覺喺度嘅。咁跟住，但係你中意咩色？我中意灰色。我覺得呢個顏色咧，你入面襯 one piece 嘅話咧，係有嗰種咧，佢哋好中意咧佢哋好中意去嗰啲叫做 dinner 嘅時候咁樣着嘅。佢哋咧入到室內就會，跟住就會除外套，係一入到室內就可以除外套嗰種壯款嘅感覺。其實咁樣，因為隻色其實佢個版就係好啱啱好嘅感覺，係啦。咁所以兩個效果都得咯。如果你中意女孩子啲嘅話咧，我覺得可能深灰色 pattern 上會比較明顯少少嘅，但係黑色就真係襟興咯。睇翻個人喜歡 OK 嘛？咁我哋呢個 OK 嘅話咧。好。咁我哋跟住介紹下入邊呢件 T-shirt。OK。咁呢件 T-shirt 呢件就真係好靚，我覺得 basic 大家可以入手2件，真係最少2件咁樣嘅，因為佢係扣得嚟天絲，好薄料，真係冬天你着咩入邊基本上都搭得嘅，因為唔會話咧好蝦人着嘅。跟住佢有好多隻色，佢有好多隻色，好睇，披住。係啦，咁跟住咧呢件天絲 top 嘅，係啦，咁呢件天絲 top 嘅話咧，嗱，如果你真係暫時未想要去到比較咩有插毛啊或者有羊毛嘅話咧，唯一一件冇插毛冇羊毛嘅打底 T-shirt 嘅話咧，會係我哋着緊呢件有條中線嘅呢一件。咁呢件 total 係有4個顏色，一樣係黑白啦，跟住仲有個杏色同埋仲有個灰色咁樣 total 4隻色。好。係啦，咁呢件咧都係一樣咧，就係沿用佢哋嗰種慵懶，但係又可以 layering 嘅一個 concept，就係咧佢唔會好貼，但係咧又好有垂墜度，同埋反應其實算係啱啱好咯，即係都有一種咧好似着咗男友 T-shirt 嘅一個效果喺度。咁白色會微微透，咁所以要着翻淺色嘅打底 OK 嘛？咁但係如果你可能呢件頭先已經買咗菠蘿 ruffle 嗰件啦，或者係你買咗我哋開場
長嗰件長袖 QQ 嘅話咧，可以揀佢嘅其他顏色，因為我覺得呢件個深灰色都做得好好睇，尤其是你可能會襯翻呢條棉褲嘅話咧，咁樣成個人係有種高級得嚟嘅慵懶效果咯，即係佢唔會話好似着得太 hea，但係佢會有翻啲顯瘦啲嘅高級效果喺度嘅。咁同埋呢一件因為天絲關係啦，咁所以大家着比較可能轉季尷尬嘅時候，你想揾件薄長衫，咁就可以攞佢嚟襯衫咯。咁我就披咗呢件間條，因為呢件間條其實你有買到翻去咧，今期係興披間條噶嘛，咁所以大家咧係可以咁樣跟埋一 set 入手都好好睇。OK 嘛呢個，咁黑色一定係晒㗎啦，同埋如果你可能頭先買到我哋件背心嗰個咧，你可以拎佢咁樣撞埋一齊都好睇。即係如果你頭先有件長袖嗰個咧，咁樣撞背心都好靚咯。咁所以大家覺得開場嗰件 T 恤咧，你唔中意棉質滑料嘅感覺，你中意柔軟度高少少嘅，咁你就可以入手埋呢一件 OK 嘛？咁呢件可以嘅話咧，咁我哋再介紹下一款俾大家，係超舒服咯。佢係同埋我覺得佢個質感有一種即係慵懶得嚟，佢唔貼肉啦，所以唔會話令到你哋啲拜拜肉啊、肚腩肉啊突晒出嚟咯。咁所以佢係比較偏瘦嘅一個版嚟嘅。跟住之後呢件都係可以綁腰都得。頭先又買到間條嗰件係非常之好用，因為今期就係興要喺個肚仔綁件衫，或者係喺個膊頭披件外套咁樣咧，呢個就係一件非常之好用嘅。咁同埋條褲咧，我都示範咗俾大家睇。如果頭先睇咗姐姐着褲啦，跟住你又怕太長嘅話咧，你可以參考下我，因為我今日係着咗平底鞋嘅。咁因為其實佢褲腳位係可以揸嘅，咁所以即係你可以收褲腳。唔使驚話身高問題。咁所以其實你可以束翻佢變翻係嗰種泡泡嘅一個係啦束腳褲，其實佢就唔會第一佢就唔會拖地咯，係啦，同埋會再 sporty 啲嘅個感覺。同埋咧，其實佢啲手工做得好靚，因為佢基本上佢係有固定咗嗰個束繩位，基本上你係唔會洗下衫，佢就偏咗位咁咪。我係已經病高幫咗。我冇病。係啦，係好 keep 住。邊個有病嘅會話自己有病？沒有病係啦，跟住呢個 OK 冇問題嘅話咧，我哋又再介紹。同埋呢條褲咧，我覺得佢個褲型嚟講係偏可愛嘅顯瘦嘅一條係啦，效果係非常之靚嘅。咁 OK 嘅話，我哋又再介紹下一 set 啦。下一款，等姐姐嚇。下一款係咩咧？下個款咧係拼色 polo T。哦 ，OK。等姐姐。因為都係你啲材料。呢件還好，因為我驚我着得好，我驚我着得好老，因為我個樣差得好。OK， 同埋我驚唔襯啊！其實我成日咧見到呢啲衫我都好中意㗎，但係我唔敢着啫嘛。即係如果我有衫好似姐姐咁，我都着㗎。係啦，我呢着嘅呢個顏色其實佢有少少奶茶啡啡地。係啦。我個係。點解件衫會有3袋？嚇親！我係嚇。我頭先以為佢插喺邊個袋？係咯，我都諗過喺邊位咧，係有3袋嘅，各位好神奇啊嚇！我咧係勁中意㗎，但係只係我驚啫嘛。其實佢個型係靚嘅，因為我覺得佢個版有少少偏 oversize，嗰種慵懶嘅感覺，同埋佢個領咧拼翻淺色，佢兩個領都拼淺色，咁所以下身雖然深色咧，佢都唔會令到個人好似好深沉，即係佢比較有翻個精神嘅感覺喺度。OK，我中意嗱，我反而中意灰色。我哋等 Coco 出嚟一下。呢條裙係我哋頭先嗰個棉質嗰條嚟嘅，大家如果係想跟一齊買嘅話咧，頭先咧 Coco 着過灰色嗰一條嘅黑色版本嚟嘅，佢可以着一套，亦都可以分開咁樣襯嘅。咁我覺得，如果大家買呢個運動褲買得都可以試下買呢個運動褲質地嘅裙嘅，都幾特別。質地嘅裙我覺得幾好襯，尤其是冬天咧入邊着條 legging，就好好睇，好襯嘅。咁同埋好秋冬，冇錯，超級秋冬呢個顏色，有少少似落葉色。係啦，其實佢係奶茶色嘅感覺，跟住我就襯咗西褲俾大家。
後咧，相對嚟講咧，我覺得算係薄長 T 嚟講咧，會比較遮到身形嘅一個設計。咁所以好似姐姐咁下身襯啲裙咧，你想遮翻盤骨位啊、pat pat 位嘅話，佢係非常之 friendly 嘅。請問咩話？姐姐好高，係姐姐好高係啦，OK。咁跟住同埋版型好大件，男士都 OK 啊嚇，我懷疑佢係 unisex 嘅，係多男士都可以着。係啦，咁所以大家中意有少少 boyfriend style 嘅穿搭啊，或者係想着出慵懶 QQ 嘅感覺，可以揀佢。同埋因為佢手就話佢做呢種彈性設計，咁所以其實你微微咁樣 roll up 佢咧，而家天氣都好好睇咯。咁同埋襯裙又得啦，襯西褲都可以。咁中意嘅話，微微小衫都 OK。係啦，你中意有腰線嘅話，攝少少咁樣都好好睇。咁我自己推介顏色其實係呢個 beige 嘅。咁但係如果你覺得 beige 唔夠精神嘅話咧，咁你就可以揀翻我呢個深灰色啦。咁同埋呢件嘅話咧，你之後 on top 咧，其實佢唔知得㗎。係啦，咁我再示範下，如果大家中意襯做，係咪 free size？ 係啦，free size。兩個 style 都好靚，同埋你中意再 girly 啲，你襯翻嗰條蛋糕裙都好好睇咯。跟住我 top 咧，嗱，如果你再怕凍啲，但係你又想唔想下下都個人好似好腫嘅話咧，你就可以用呢樣。喂，但係我中意咁樣喎。咁樣都好靚咯，等陣啊。그 DJ 메이 있는데 메이影아니 你 그거 삼촌 저희 그 럭스 1층이었다가 Look at me. 근데 여기서 근데 그 빠다, 뭐. 메이 없어 總裁嚟㗎。啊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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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 그게 매장 바꾸고 여기서 가봤는데 손이 다 몰라서 그래서 주문 없어서 이런 OK。係啊，同埋咁樣呢樣嚟得嚟咧，你有一個保暖度又唔覺得太過腫啊個人，跟住你 on top 再加件花嘢好突咯，同埋你 on top 再加件靚啲嘅外套，你都唔會覺得好似包緊粽咁肥咯個人。跟住所以呢件我係幾推介大家，因為佢單着已經好靚啦，同埋你襯其他 icon 嘅時候佢都好襯咯，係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再落咧，我快速襯埋個深灰色嗰件。 그래서 메이 얼마야? 몰라 이거 내역이冇需要 오래 붙어요. 그럼 뭐 咁咧，其實頭先見到我有一個深灰色，佢個灰型有少少墨灰色嘅，係我中意嘅顏係啦，色。墨灰色嘅效佢果啦。係有少少帶綠綠地嘅，我覺得。係咪？有少少墨綠嘅感覺。我隻眼應該冇事嘅。我懷疑你轉頭咧，可能會腫嗰個人。我會啊，因為我係鼻敏感嗰啲咧。可細妹一樣。我會㗎。好似豬頭咯。俾人打咁樣。我豬頭㗎。咁樣都好靚喎。同埋嗱，因為我比較都好睇，好 QQ 喎佢。你平時好少可以着呢啲色㗎嘛，但係我都覺得好好睇。但係我又拼翻顏色咧，跟住成個人撞翻落去。係非常之好睇嘅。我記得飲啖嘢，抽下嚟嘅。係啊，嗱，如果大家想試下咧，姐姐而家試下帽俾各位靚靚睇下。個帽型係幾好靚嘅，我覺得。係啦，跟住有翻種好乖乖嘅韓系嗰種感覺。嗯，有少少似係想可愛，但又有啲少運動風嘅嗰種感覺。冇錯，咁我哋跟住之後再落。點解？因為有個傾有啲毛毛喎。跟住我哋再落下一層。我覺得呢件我會買咯，你覺得要買咩？我諗住買黑色。我哋中間인기 컬러가 뭐예요? 인기 컬러 먹색. 먹색이요? 我可能會買深灰定係買黑色，因為我太多淺色嘅羽絨咧，我想買件深色嘅。我肯定你會着。我覺得我有機會着佢，好靚啊！佢真係，我覺得大家可以入手，因為我覺得唔緊要，你唔着你就掉去屋企俾我。呢個位都好夠闊咯，因為因為我咁啱我襯咗件比較大件 oversize 啲嘅感覺啦，咁順便就可以同大家介紹埋，因為咧有一啲背心其實佢做得比較 crop 或者佢做得比較細件咧，其實佢入邊係着唔到衞衣㗎，佢係會塞住。係啦，尤其是好似我哋而家韓國越嚟越凍啦，跟住或者係你哋本身都好怕凍，或者本身入邊會中意着衞衣啊、hoodie 啊呢一種嘅話咧，其實佢手夠好闊㗎嘛，衞衣 hoodie 嘅話，咁所以有時候係會。
係啦，有時候係會塞唔落呢種背心版咯。咁我就覺得冇咗背心羽絨嘅意義喺度，因為背心羽絨嘅話，其實就係 suppose 你入邊着厚身佢都可以襯得到。冇錯。係啦，咁所以呢件係好 OK，因為我入邊着咁闊身啦，咁所以呢件咧係通過咗呢個測試，係完全可以着到大件喺入邊嘅。係啦，冇錯，咁所以我都幾推介大家入手咁樣一 set 啊嚇。咁我哋跟住之後咧，再介紹快速換一條牛仔褲俾大家，因為其實我哋有另一款牛仔褲嘅。咁趁我呢去換衫嘅時候咧，等大家欣賞下呢個 Christmas 嘅音樂。真係好好笑，我都話我全世界唔係得我一個人期待你。最愛天氣係。其實點解我嗰日突然間喺度講話聖誕仲有100日，係因為我個 IG 彈咗個 post 係你呢一刻開始唔識男朋友咧，唔係你呢一刻開始識男朋友嘅話，咁你聖誕節嗰日就係100日啦，交往100日幾咁樣。我即刻同大家講，聖誕節仲有100日。冇錯，我講係聖誕節小妖精，倒數都係我最喜歡嘅節日啦。跟住我哋講翻 iPhone 又話，跟住之後認真真係啦，嗱係啦，跟住咧，我好想買呢條褲，呢條褲好正，隻色好靚，但係我又會好驚。呢條褲嘅色真係好靚啊！呢塊鏡係咪魔鏡？但係我中意你一開頭出嗰度咩料？冇錯，我都見到不接落嚟。係啦，呢條褲都有分我試下另一個效果。我而家就係襯得比較 casual 啲，我襯翻頭呢件 polo 褲啦。兩件我都中意，但係如果要我揀，我中意你一開頭着。我覺得佢着上去有種慵懶嗰種 old money 嘅感覺。old money 啊！係啦，同埋佢個顏色咧算係，如果你係淺色牛仔褲嘅忠實 fans，你可以入手呢件。咁咧，我哋着多一隻頭先冇着到嘅一個顏色。記得你嘅色喎。係，我快速層一層，因為我呢幾換咗下件。我覺得嗱，如果你有中意呢個 style 嘅話咧，建議大家多落單，因為好難得約到佢哋。如果唔係冇單嘅話，我哋就下次冇得。下次就拜拜嘅。下次就再見。係冇得見。係冇得再見。係啦，咁我呢就換咗下一款嘅，我哋轉頭講一件。可以。係啦。咁先嚟嘅，換咗新啦嘛。係啦。咁跟住我哋講多一次呢條褲。咁呢條褲咧，我自己覺得啊，佢首先第一個重點係佢冇毛嘅，係啦，佢沒有斬毛。跟住香港天氣，我覺得1年4季都 OK。好瘦喎，真係。好靚。算係由佢係捲縮嘅呢條直筒牛仔褲，跟住同埋佢咧個貓須擦色擦得好靚，同埋好啱大家可能襯翻啲 boot 仔都好睇啦。香港我覺得1年4季都係方面係咁樣。同埋咧長度，我會再 fancy 啲，佢偏短少少嘅。印象都好似係103，係啦103左右，我就冇拖地見到呢件冇拖嘅，係啦。咁跟住，但係佢冇彈性，所以大家按翻平時買開個 size，準確咁買就得㗎啦。係啦。咁跟住之後，顏色好靚啦，咁所以大家中意呢個顏色嘅話，你係可以入手。同埋你按 top 襯翻我啲件有烏但係好薄料嘅呢件 long top 係有種紙片人嘅感覺喺度，係啦。咁所以大家推介咁樣一式入手嘅。咁我哋跟住再介紹下一款啦。好。不停佢已經。等陣。好嘢。係啦，非常之瘦，同埋係舒服嘅軟熟嘅牛仔褲，唔會好厚。呢款係如果你想買牛仔褲啦，跟住你想買薄款嘅話就係佢咯，因為佢偏軟偏薄身嘅，香港夏天都着得到，咁所以呢件我都幾推介大家入手。如果唔想買到有毛毛嘅話咧，可以揀佢。咁我哋跟住再落下一款啲價格，你睇開嘅。我覺得好癲嘅係咧，今次個風勁到有預警喎，即係講緊話勁過山竹。係啊，佢咧山竹係咩價？佢哋話係叫11級喎，今次。我咪話250咯，但係佢已經係降咗速之後。講緊11級，我都冇聽過11級颱風，好似。唔係17級咩？我唔知10幾級喎，其實，但係我好似總之就係彈咗一個，我都冇聽過。我哋講件 top，咁呢件 top 咧佢都係有爪毛嘅。佢係一種好 basic 嘅 cutting 啦，但係好多隻色啦，同埋好靚喎。佢冇佢就咁睇咧，出邊好似係有少少，係咪嗰啲叫 fizzy 嘅？有少少佢哋摸下先。好似係毛毛。我會買呢條毛5隻色，係啦。佢係 fizzy 毛毛。係，佢係表層同埋入邊都有做過好薄嗰種，好似我哋水蜜桃絨嘅感覺，係啊。
水蜜桃飲，但係好靚，呢兩隻色，真係好靚。買呢兩隻色，係啦，呢個有少少灰通嘅灰粉啦，有少少 dusty pink，呢個係巴斯卡到最靚嘅，我想講好靚超靚。一定要入牌，因為我覺得如果你揾緊棉質啦，又揾知識嘅話咧，呢件係真係好好睇。當然，好想要。超靚，同埋係好柔軟啦，表層個 texture 好好啦，你着上身會好想係咁摸自己，因為佢真係好舒服啦，跟住有大彈性啦，同埋咧佢個版型其實有少少 regular fit 咁，所以你之後 on top 加外套啦，襯翻啲可能比較貼身嘅外套，再加可能啲靚嗰件嘅 one piece 佢都好好睇，同埋好大彈嘅，跟住 XL OK 冇問題，同埋長度都 OK，跟住之後咧，我覺得質量好好咯，咁啊價位都好抵，因為我嘅最終呢件都係好平，咁所以大家可以入手。係咪慳紋料？唔係佢係棉質，棉質，然後有做一個毛毛，有少少似好薄嘅 fish 嗰種感覺。係啦，好舒服啊，超舒服，Q 彈彈嗰種棉質嘅感覺。咁我現場睇啦，呢兩件超靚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你真係唔識襯嘅，咁一定係最 basic 係白色，白色都唔會透肩㗎嚇，白色係完全唔使另外打底，因為佢呢個佢就比較相對有挺，即係比較棉質綁熟少少，咁就白色係唔透嘅。咁跟住第二名其實都推介呢個灰色咯，尤其是咧可能你中意 layering 嘅時候咧，呢個灰色應該係幾易襯，因為係一個深灰，佢就唔係嗰種淺灰嚟嘅。咁黑色就係瘦，係啦，黑色就係非常之瘦，係啦。或者係你中意嘅話咧，係咪棉？佢係棉嚟嘅，但係有做毛，但係咧同埋佢後面係有條中間車，有做車線。我覺得佢係啱啱好咧，適合大家11月，然後準備要有少少凍凍地，跟住單着就好好喎嗰一種。跟住之後係啦，都好靚，全部都好靚。我真係要去買粒嘅。係啊，超舒服啊，仲要係啊。跟住其實我呢襯咗翻工西褲啦，因為我襯咗 daily 牛仔褲咧，有兩個感覺都係好睇啦。咁所以睇下大家中意點樣襯，因為其實係非常之百搭，同埋我自己覺得棉 T 嚟講咧，唔好貪平。雖然呢件都唔貴，但係一定要買到質量好嘅咯，因為棉 T 其實佢係 basic 嘅 item，但係佢好帶得出大家嘅質感嘅一個款嚟嘅。咁我哋跟住介紹下條褲俾大家。好，呢個係一個西褲啦，跟住超級直筒，睇上嚟姐姐隻腳大約係頸對落全部都係腳咁樣嘅質感，嗰個感覺嚟嘅。佢係薄身，然後灰色同埋黑色兩隻顏色。我覺得就係 basic 西褲，但係佢嘅版型做得好靚，所以大家係 free size 㗎呢條係後鬆緊嘅。但係佢呢個拿支嘅攞出到嚟咯。我自己覺得咧，佢唔係好大彈性，因為我係得41嘅腰，應該41 kg 咁，28腰。28腰都 OK 嘅。睇大家着高腰定中腰，其實係睇下自己個 hip 過唔過到，我覺得，因為咧你嗰個腰咧，如果個 hip 過唔到咧，就唔好揀嚟啦。我覺得其實個 hip 都大嘅，係啦，係跟住可能係咯，我自己覺得唔係喎，應該係睇個腰，因為咪就係話個腰，如果佢勾上去，佢勾唔過個 hip 啊，勾唔過個 hip 咧就唔好夾硬啦。好。跟住之後，同埋其實佢個版型幾神奇，因為佢算係西褲嚟講有翻種慵懶，有少少 old money 嘅一個褲型，係啦，佢係有做唇繩，係啦，佢其實係，但係我係有一條繩仔喺入邊嘅，咁佢做喺入邊啊，咁到時着完之後佢就會隱藏咗喺入邊咯。咁但係我幾中意佢個褲型，我覺得佢着上身咧有翻種慵懶嘅褲感，同埋係佢前面啊做 stitch 有壓接翻個肚腩仔，咁真係唔會顯肥同埋唔會突劈劈嘅。咁跟住之後後邊做橡筋腰，係啦，但係佢個橡筋腰其實形同虛設，係啦，28腰左右嘅啫，係啊，深灰色同埋黑色咁。嗱，褲長咧，我自己覺得佢偏長少少嘅，咁所以如果小個子可能就改一改褲啦，或者係你好似我咁樣咧，後邊 roll up 佢，跟住然後攞件衫遮一遮佢咧，就會變翻短身少少咯。係啦，咁深灰色我會推介少少，因為深灰色今年比較興，同埋佢呢個灰咧佢比較乾淨，即係佢唔係嗰種好混灰嘅感覺。咁所以其實佢係有翻高級啲嘅一個效果喺度嘅。咁呢件冇問題嘅話，點上等。咁我哋咧開始倒數啦，已經最後一款啦。等一陣。
好呀。係啦，OK 嘅話，冇錯。同埋如果你偏瘦咧，佢仲可以用中間嗰兩條繩仔去束緊佢啦。咁但係着到我覺得28腰係最頂盡最舒服嘅版嚟嘅。因為咧佢着緊腰其實已經算係放到最大29應該都可以，係29應該都 OK 嘅。係跟住同埋我個 avocado 綠襯黑色好靚。因為佢條帶一放出嚟就有翻休閒褲個 texture，我覺得。但係咧條帶收翻入去佢就有西裝放出嚟咧個樣咧 cheap 嗰啲。係啦，同埋我中意佢個褲型呢個雜線位，其實佢做得好靚。呢件綠色 colour 好睇，好 QQ。我覺得佢襯翻呢件綠色襯牛仔外套。試下。我哋上一等要收工時候。點樣都好啦。我係咪可以換？你會覺得可以啊。我換多條裙俾大家，呢件外套係長邊嘅。呢件咧係一陣公大買，因為佢係女士，佢好標記嘅，我覺得。佢有啲似標記同埋 L 嘅。OK。L 似 L 你最近出咗類似㗎，冇嗰啲 logo 㗎嘛？其實佢襯 casual 都好睇咯，即佢係可以襯得好女孩子，又係咁樣襯入邊 T-shirt，跟住再加棉質嘅呢條褲咁樣啦。首先入邊呢個穿搭係非常之 make sense，嗰個鄰家女孩子，跟住再凍啲咧，呢個穿搭咧好適合飛去呢個嘅歐洲，係啦，北歐啦、歐洲啦，或者係去英國啦，你想有嗰種咧喺呢個嘅大民中下打卡一陣 photo 都係啦，好靚係啦，或者你哋去日本咩北海道啊、富士山啊打卡嗰種感覺係非常之好睇嘅，同埋佢勁舒服咯，但係個人係超級有襯衫襯過嘅感覺，好靚好靚，跟住佢仲有拼色係啦。中意係拉鏈唔係扣紐，係啦，同埋佢係拉鏈再加拍紐，佢係可以拍埋擋風咁樣添㗎，咁所以係非常之正嘅一個版型。跟住你懶嘅話，其實你唔拉起佢都得，係啦，咁佢係做埋雙拉鏈添啊，係啦，我覺得有雙拉鏈嘅外套係超級加分嘅。咁我哋跟住咧就會去到最後一 set 啦。咁我哋最後一 set 嘅話咧係開咗件長版嘅風褸外套，跟住再加一個褲係啦，有個叫做連多褲嘅褲型，咁我哋就去到呢一場嘅最後一款啦 ，OK 嘛？好，我哋等一等 Coco 同埋丹丹姐姐，我都好努力咁剪緊大家條片，即係大家嚟咧，即係記得咧帶定啲鼻敏感藥啊！即係咧，如果大家好似我咁係比較敏感人士，即係我係。嗰啲有啲秋風好，呢款佢係一個連，佢有少少，我覺得比如嗰個佢似係有啲比較接，點解咧？我覺得唔算連咗。你着咩色衫？因為我唔黑白，我要襯黑。可以啊，黑色嘅啲。OK，咁再。同大家俾大家望下，白色可能會明顯啲嘅。佢咧，我覺得佢又未叫連帽褲嘅，因為咧佢都直腳，但係咧佢係上闊下窄，然後有住一個打窄嘅。咁所以我覺得佢都算係 A 字 A L 白啲蘿蔔少少，但係好睇嘅，我肯定着出嚟好睇嘅。同埋好輕棉，個棉質係然後好有程度，姐姐着緊嗰條，冇錯。即係我見佢哋個一條，即係姐姐係着咗呢條褲嘅，跟住有 S M L S M， 佢係有做打雜㗎。跟住咧睇起上嚟咧，呢個位嗰個小腹位會咁樣就擒咗落去㗎啦，唔會突肚嘅。我覺得呢一條可能會有少少拖地。又係着會拖。係咯，因為我都覺得我同佢差唔多嗰種。我哋但係佢個褲型，佢個褲型係要少少拖先好睇嘅，咁所以如果真係身高有啲局限人着對後底鞋，就可以去
大嘅，佢有少少似，真係有少少似羅馬褲嘅，我覺得，但係佢未到隻腳咁窄身，所以咧大家可以睇下 Coco 着出嚟嘅效果。佢好挺身啊，最主要係。我中意佢好挺身嘅效果，咁樣。跟住後面咧係假袋嚟嘅。風嗰啲叫咩？大風的女子。可唔可以轉多次啊？突然間。唔可以，我唔知見到，佢呆咗。嚇！但係其實我本身都其實有啲擔心我 carry 唔到呢件啊，好靚喎！但係我覺得佢個感覺，佢着出嚟其實係有翻種輕鬆啲嘅效果。係啦，咁佢兩隻色嘅有呢個嘅卡其色啦，同埋仲有黑色，係啦。聽記，講住先。係啦。其實佢係咩質地係咪？嗱，我幫大家確認下啦。佢摸上去有少少似尼龍雪紡料，即係佢同我哋平時講嗰種乾濕兜嘅扯布有少少唔一樣，係比較偏軟熟同埋薄身少少嘅，同埋有少少咁樣變咗棉，係啦，係棉嘅啦，尼龍材質嚟嘅，咁所以佢就會有翻一種滑溜溜嘅呢種感覺，係啦。如果近睇係呢一種尼龍 texture 比較多少少，有少少似線水布嘅感覺，係啦，佢軟熟嘅，咁所以唔使驚話著到個人好硬淨啦，同埋好似我哋今期開唯一係咁長嘅。我哋冇開過咁長㗎。我哋冇開過呢個長度嘅，就係比較係長版乾濕兜效果，後邊咧係咁樣嘅。但係好好睇喎。係啦，都好大方，同埋有少少 A line。我條菜。跟住之後咧，側邊仲有個開叉，係啦，同埋佢係大袋，咁有翻種慵懶。佢大概去到幾多 cm 係咪啊？上英文？全長。睇一睇我。依家覆你，等我一陣。幫你揾一揾。咁嗱，你問我推咩色，其實佢仲可以立領嘅喎，佢可以有個全長116。正常未去到好長，咁你開仲可以咁樣立領啦。咁真係好超。我就係一個秋天的少女。跟住佢有得扭，跟住就可以咁樣扣起佢。跟住佢就係嗰種好大上面㗎啦。係啦，大牌嘅感覺。同埋比較少係咁柔軟嘅，因為通常出邊都會做比較有挺。咁佢就好好睇咯。跟住你再凍啲，再攬翻條頸巾咁樣，係啦，拎翻個好貴嘅包包，跟住手著法國巴黎嘅街程。哇！呢個氣場。沒得，阿姐，對，睇起來靚。OK。哇！呢個氣場嘅。測佢1.8米。係啦。我呢度襯得比較 casual 啲，佢就襯咗一條運動休閒褲啦。咁我就襯翻呢條蘿蔔褲咧，即刻成個人就會翻工都 OK 嘅。咁即係睇大家其實中意點樣襯，因為係呢件外套個版型咧，其實佢就係一件長版嘅風褸設計咯。咁所以呢個嘅話咧，我都推介大家入手，如果大家中意呢個長度，因為其實嗱我身高其實我着都冇話好睇落好似好矮咁，所以我覺得基本上155cm 身高或以上咧都可以入手呢一款嘅。155樓下我就唔建議啦，係因為155可能真係比較長度比較尷尬少少嘅，同埋你入邊襯翻啲 A line 嘅裙款應該都好好睇，就會有個波浪 ruffle 嘅感覺喺度嘅。咁呢個 OK 嘅話咧，咁我哋就再介紹呢條褲俾大家。其實佢個褲型好靚。其實我真係中意呢條褲，佢睇起上嚟係好日系嘅褲型，呢個係。佢應該其實就係算係鐮刀褲，但係佢個鐮刀冇咁彎，係啦，就冇咁話佢個好難 carry 咁咯。同冇想過呢條外套。你就係咁樣頭先嗰個表影影長。等我陣，影條片先。真係好有氣場，同埋我中意佢着呢個感覺。即刻3-7比，跟住仲可以遮平平。你大約依家目測1.75米，1.75米咯。1.75啊！高過姐姐。係啦，同埋佢個 pocket 位係有斜切嘅，佢呢個感覺，跟住側邊係有開叉咯，跟住後邊嘅話就比較乾淨少少嘅一個感覺。係啦，我自己覺得幾有驚喜嘅呢件外套，唔難 carry 嘅。咁我哋介紹下入邊呢條係乾叉褲。好，我哋就嚟完㗎啦。最後一款啦，咁我哋最後一款咧就係呢個係啦，呢條橙色呢條褲就係有黑白兩隻色，咁佢係分 S、M 嘅，係啦，咁咧佢係棉質嚟嘅，佢係扯布料棉質啦。咁最主要設計咧，佢做咗個腰位，佢係咁樣有個一粒扣喺扮喺左
做咗2件收肚腩雪嘅同埋褲型咧，佢就比較啱啲大家唔中意一字褲型啦，或因為自己體比較大啊，骨比較闊嘅話咧，就可以揀呢個褲型咯。佢會相對比較有修飾度嘅，下身位置咧睇落去就會再線，側邊睇到好靚，同埋睇落條腰好瘦。好靚咁我而家着緊咧黑色嘅話咧，我褲腳其實 roll up 咗一下嘅，咁我今日着咗平底鞋，完全平底，咁我就 roll up 咗一下。但我估我基本上如果我着翻正常可能波鞋咧，其實基本上係唔會拖地咯，咁所以佢個長度算係 OK 嘅。係咪西裝褲？佢唔係西裝料，佢係扯布。係啊，佢係挺身嘅一個扯布料嚟，咁所以我覺得可以 casual，好似我咁樣襯 T 恤就得啦。跟住或者你中意你襯翻工一定都可以，因為佢有平度啊，睇落去個型就唔會話去到太過 casual，咁所以係算係各種 daily 又得，平時翻工都可以嘅版型。咁跟住你覺得襯 T 恤有啲 dry 嘅，跟住其實我哋可以襯翻開場嗰一件嘅，呢件都可以。呢件就係啊，呢件強推。我哋回顧一下呢件。回顧，我係真係強推呢一件，呢件係我覺得咁多件入邊係我最中意嘅其中一件。第二件咧應該係頭先嗰件大褸。係啦，跟住之後咧，係啦，你再凍啲，其實你咁樣襯呢件都可以。呢件其實呢條色越睇越深睇，係咪啊？即係有嗰種英倫知性嘅感覺，係啦。跟住係啦，同埋其實因為佢有個少少收腰嘅一個車線喺度，咁睇落去係非常之顯眼，係啦。咁其實你當我覺得啦，跟住你中意嘅話，你可以試晒衫，跟住當佢係一件衫 top 咁樣着都得，係啦。跟住之後咧，佢咁樣都好靚喎，咁樣好 O 蚊嘅喎。好睇啊！呢件真係影咗次先，因為呢件我就會中意。好 O 蚊嘅喎呢個配色係啦，即係可以杏色，因為佢呢個杏唔係嗰種淺杏，佢比較偏深杏色嘅，跟住所以你就襯翻黑色褲嘅話咧，你攬多條 belt，跟住就成個人咧係好有嗰種咧係啦質感嘅一個穿搭嚟嘅，跟住再凍啲，我要挑戰多重疊穿，再凍啲咧又可以襯翻我哋好，我哋等姐姐出場。唔理我着。翻工係啦，翻工咧你可以咁樣襯成，咁其實都 OK 喎，OK 喎，係啦，翻工嘅話可以咁樣 ，office 嘅話咧就可以咁樣一成，即係入邊要着恤衫嘅話咧，即係我 top 加呢件都可以，係啦，跟住我呢試埋白色俾大家睇，白色佢就襯咗邊隻色最受歡迎？我一條褲啊，佢都黑白色嘅，黑白。要睇你上身想襯咩咯，即係好似我呢個位咧，佢上身比較多黑色嘅話咧，佢買白色成個人就好簡潔咯，即係好有嗰種好大牌調C 字頭3個字嗰啲嗰個歐美大品牌咁樣啦，即係佢成個人係好有高級感嘅一個簡易穿搭，係啦，跟住其實白色褲仲要你要點樣襯係啦？주머니 안감이 오니까 수건 괜찮은 거. 係啦，佢呢條褲咧，因為佢棉質啦，咁佢香港係1年4季都可以着啦，咁同埋白色係唔透㗎嚇，同埋如果你比較高嘅話咧，可以參考下我呢個着法嘅感覺，佢就啱啱好，佢都係着緊平底涼鞋嘅啫。咁所以如果你比較高，你又想揾條唔使吊腳嘅褲型嘅話咧，可以揀佢呢一條。但係如果你話你真係唔下之天色係啦，我都推薦大家入手白色，因為我覺得今年好似好興白色嘅褲，白色嘅呢種係啦，連兜褲今年係真係呢個 O 蚊係啦，咁所以如果你真係除非好追求顯瘦啦，咁就可以着白色。咁但係我覺得佢條白色係好有驚喜，因為其實咧呢條褲咧我頭先一嚟鋪頭咧，其實佢哋店員姐姐已經另一個姐姐有着緊㗎啦，跟住我一路觀察緊佢條褲，咁所以咧。係啦，原來就係呢一條，咁所以大家想買一條係有令你眼前一亮嘅白褲嘅話咧，可以揀呢一款啦嚇。咁我哋呢個 OK 冇問題嘅話咧，咁我哋
哋今日就去到呢一度啦，呢個係我哋第一場，咁我哋轉頭會有第二場俾大家嘅，係啦，咁我哋同姐姐打招呼先。